咁啊，正確嘅針壓係應該點樣 set 咧？不如等阿德哥嚟教一教大家。好啦，等我示範下啦。其實咧，有好多人咧就個個都話：哇！我玩唱盤好難喎，好難教個針壓喎，就俾呢樣嘢嚇驚咗嘅。咁咧，其實咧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其實係唔需要驚嘅。好啦，首先咧，第一樣嘢咧，當你嗰支唱臂成支係鬆晒嘅時候，你乜嘢都唔知道究竟係啱定唔啱咧？咁你點樣做咧？大家可以起身睇喎。頭先我起晒身嘅。用乜嘢辦法去做咧？首先咧，你就係要擰咗支唱臂。點樣為之擰咧？即係嗰支唱臂咧係浮起啊！嗱，好啦，我將呢個舵向後擰。嗱，不如我講解少少先啦。其實一支唱臂咧，佢後邊係有個稱舵嘅，咁啊前邊咧就有一個唱針、唱頭啦、唱臂、唱頭啦。咁嗰個稱舵咧，其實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其實佢係一個重量嚟嘅。好啦。咁咧首先啦，德哥意思就係話咧，先將個唱臂校翻去零嘅位置先。嗱，好似校稱舵咁樣。嗱，而家係咪後邊個稱舵後邊好重啊？成支唱臂浮起咗。OK， 嗱好啦。咁如果我將個稱舵再扭多啲嘅，再扭入啲嘅話咧，嗱，當佢放起嘅時候咧，嗱，成支唱臂就跌咗落去嘅。咁而家就有重量嘅，係咪？咁好啦，點樣為之零咧？零就係你將呢個稱舵扭到佢啱啱浮起。嗱，呢個咧就真係要好考心思嘅，其實功夫唔多，不過心思多。唔係，其實你試多幾下，最緊要咧，你用嗰個油壓升翻起佢，就唔好將佢放咗落去，因為你放咗落去有陣時隻手唔小心咧，就會整爛支唱針㗎。咁就教咗都冇用啦。係啦。咁其實呢個咧同我以前細個我哋喺街市買餸咧，用嗰啲稱啊，嗰啲磅啊係一樣嘅。細個我諗你哋細個都係街市都係嗰啲嚟啦，係嘛？電子磅嚟㗎，哦，我都係電子磅嚟嘅。嗱，好啦，係好啦。嗱，你而家見唔見到而家係水平啦，啱啱浮起，但係又唔係浮晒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浮晒咧，佢上邊仲有咁多虛位嘅，嗱，仲可以咁高嘅。嗱，呢個咧就叫做零啦。零磅。zero 咗啲唱臂。係。咁好啦，咁當你呢個零咗嘅時候咧，咁你要做下一步就要做咩咧？就係撳住呢一個舵後邊嗰一橛，跟住將前邊呢一塊咧，呢一塊片咧，黑度啊，呢個黑度咧扭到去零嗰個位，扭到去零嗰個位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係去到個零位啊？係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校重量啦。好啦，譬如你嗰個唱頭係叫你校1.8個 gram 嘅，或者校2個 gram 嘅2克咁樣。咁你就將後邊呢個咧反時針方向嗱，你而家見到零啦，0.5、1、1.5、2、2克。嗱，咁而家咧，你將支唱臂放翻落去咧，就唔係好似正話咁樣浮起啦，因為已經有咗2克嘅重量，就係你嗰支針嗰個唱重啦。嗱，當你一落嗰時咧，你見到嗰支臂咧落晒去唱片嗰個面嗰度啊。咁你已經校啱咗個重量啦。OK， 嗱，咁呢個唱盤咧，第二個步驟咧，校咗個唱重啦。咁跟住咧就係校翻呢一個叫做 anti-skating， 呢個叫做反偏壓。咁咧你用2個 gram 嚟唱咧，你校翻去2嗰度就得㗎啦。OK， 咁呢個反偏壓係咩用嘅咧？因為咧你支唱臂唱緊嘅時候咧，物理咧佢有一個 inertia， 佢有一個力咧就會向入邊拱咗埋去嘅。咁呢一個反偏壓咧，佢就係喺支唱臂嗰度咧做翻一個力，反方向掹翻開佢，等你嗰支唱臂咧係完全好 neutral 咁樣，即係唔會偏埋一邊唱落嗰個唱片嗰個 groove 嗰度嘅。咁咧，佢咁樣先至可以 ensure 到咧，你嗰個唱片咧唱100次、唱500次咧，都唔會整彎唱片入邊嗰啲唱片槽嘅。